你老婆，你咪話佢成日恰你嘅。嗱，你而家有咩不滿啊？俾啲情緒發泄晒出嚟。打完好爽啊！試下。啱啦，冇錯啦，諗住佢逼你做唔想做嘅嘢，唔得啦，唔得！對唔住啊，老婆，唔關我事嘅，係佢叫我打你嘅，你原諒我啦。女啊，幫我打俾老豆，睇下老豆喺公司放工翻嚟未？哦。喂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阿女做乜事啊？唔知啊，有個姐姐聽電話。唉，個死佬啊，又話自己喺公司做嘢，放工翻嚟佢知未到啊？老婆翻嚟啊！死佬啊！你居然出去滾！滾乜嘢啊？頭先我一個人喺公司嗰度做嘢喎。哎呀，你仲講大話喎！我幾時有講大話？頭先阿女啊打俾你嘅時候啊，喂有個女人接電話㗎，係咪阿女？係啊。咩女人啊？趕咗去邊啊？係啊，你仲狡辯喎！阿女你唔使驚啊，講出嚟，個女係同我講咩？個姐姐咪話你所打嘅電話號碼未能接通咯。開飯啦，好嘛？知道，老公。阿媽，我女朋友 Mary 啊。Mary 啊，嗱，飲杯茶，香片啱唔啱啊？啱啊，我最中意香片㗎，好香啊 ！Auntie 啊，少少心意，燕窩啱唔啱啊？啱啊！下次上嚟唔使買嘢啦，今晚喺度食飯啦。多謝 Auntie。阿媽，依個我女朋友 Jenny 啊。Jenny 啊，飲茶，香片啱唔啱啊？啱啊啱啊，我中意啊。好香啊！係 Auntie，少少心意，新鮮乾包啱唔啱啊？啱啊！下次上嚟咧唔使買嘢啊嚇，今晚喺度食飯啦。多謝 Auntie。阿媽，我女朋友 Kitty 啊。Kitty 啊，飲杯茶啦，香片啱唔啱啊？唔啱喎，最憎香片，臭到死。真係幾好禮貌㗎喎，過門都係客，我唔怪你。啊，下次嚟唔使買嘢喎。我不嬲去人哋屋企都唔會買嘢上去嘅，老土到死。我哋今晚食咩？阿媽，今晚有冇煮飯啊？冇啊！阿媽，我哋一家人一齊食飯啊！邊個同佢一家人啊？大家咁喎。阿媽，你見晒3個女朋友，你估邊個係未來新新抱啊？第三個最冇禮貌嗰個 Kitty。阿媽係咁勁嘅，一估就估到嘅。乜你唔知新抱永遠都係咁黑奶奶真嘅咩？Come on James， 你揾得個1萬零蚊，我就3、4萬一個月，我哋兩個有冇將來㗎？做咩啊？你聽日死啦咩？如果唔係，我哋點會冇將來啊？唔係啊，你冇咋，我仲有㗎。結扎扎，結扎扎，結扎扎。梗係有啦 ，BB， 你睇下，只要你眼中有我，我眼中又有你，我哋眼前面咪一片光明嘅將來咯。BB， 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啊。有冇搞錯啊？遲咗成10分鐘啊！叫我等你咁耐。哇！要你等10分鐘都咁多聲氣，阿姐我同咗你一齊4年，有2年時間都係用嚟等你㗎，咁點計先？4得個4，4得個4，4得個8。BB， 你原諒我啦，我知錯啦，係我唔啱，係我唔着。頭先我扶阿婆過馬路，搞到遲咗。下次我見到啲阿婆阿公嘅話，我會一腳伸開佢噶啦。你原諒我啦。歡迎乘搭發展航空公司航班，根據慣例又出現超賣機票嘅情況啦。
望咁多位乘客可以讓出寶貴嘅機位，唔該晒。小姐啊，如果你肯讓出機位嘅話咧，航空公司會賠翻10萬蚊俾你啊！我好難得咧，先拍到荷里活電影㗎。如果我遲到拍唔到，係咪你賠翻奧斯卡金像獎俾我啊？嚇！先生啊，走啦！先生，如果你肯讓出機位嘅話咧，可以免費一世升級坐頭等啊 Sorry 啊，我跟緊單獨家漫料啊，有個女明星，佢同埋一日秘密結婚、擺酒同埋生仔啊，佢都係坐埋呢班機，我唔可以跟得佢嘅。兩位小姐啊，如果你哋肯讓出機位嘅話咧，但係可以。喂，點啊？有冇肯讓位啊？冇啊，點算啊？得，我有辦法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最新消息，我哋架飛機上有炸彈啊！而家咪打爆位咯！其實打沙包一啲都唔難，只要你一拳打落去就得㗎啦。你咁細力打你做咩啊？當個沙包係你老公咁打。嚇！當個沙包係老公？總之諗起個衰佬啲嘢，你就會想打佢㗎啦。唔做家務打，唔買手袋打，及佢打，總之唔啱都要打。唔想再打我老公啊！老闆，出面婦女團體係咁話你有2個老婆啊？係啊，佢哋話你同一夫一妻制過唔去啊！冇啊，我最尊重就係一夫一妻制嘅。但係你真係有2個老婆喎，一夫一妻，一個夫人，一個妻子啊嘛，咪一夫一妻咯。老闆英明。大家仲有冇唔明啊？冇。李小文同學，做乜上堂瞌眼瞓？我冇瞌眼瞓啊！咁你做乜合埋眼啊？我合埋眼係閉目沉思緊老師你頭先講嘅嘢咯。咁你做乜係咁點頭啊？我點頭係因為我贊同緊老師你講嘅嘢咯。你咪淨係點頭啦！你究竟明唔明我諗乜㗎？平時我都聽唔明你講乜啦，仲要我明你心裏面諗乜？你估我識得讀心術嘅？係嘅，我攞出嚟表演啦，仲坐喺度對住你。讀心術啊，讀心術，讀心術啊，讀心術。明，梗係明啦！我係咁點頭，因為我好明啊！我真係明啊！我完全明㗎。明就好啦。BB 啊，你覺唔覺得我肥咗啊？哇！真係點答你都死喎！你即係問我中意食屎味嘅咖喱定係咖喱味嘅屎啫。BB，我唔准你咁講啊！肥呢個字同你一啲關係都冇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下腳。嗱，腳咧係有好多種㗎喎。廣東話入面每一種腳都係有唔同嘅意思，例如成日讚阿 Sir 好有型啊 ，Miss 你好靚啊，嗰啲叫做托大腳。除低隻鞋臭崩崩嗰啲叫香港腳。踢波好叻嗰啲叫做光腳。哦，同媽咪最 friend 嗰啲叫做麻雀腳。我嘅月尾零用錢冇得剩啦，嗰啲叫洗腳唔抹腳。搶隔離班同學個女朋友嗰啲叫長腳。俾阿嫲彈條炆豬肉啊，走啦！膠腳。逃學威龍入面周星星嘅絕招係奪命膠之腳。識多幾隻腳。
做人唔會踢晒腳，得閒請你飲茶，食雞腳。我食齋㗎喎。OK， 我都食齋。 Yes。嗰邊。本土文藝界年度盛事，表揚卓越藝術工作者，各個獎項感謝你我同路，載歌載舞，共享喜悅成就，讓藝術繼續感動生命。2016香港藝術發展獎頒獎禮。伙計，點啊？唔該，整碗叉燒米嚟嘆下。叉燒要半肥瘦，啲肉腍得嚟唔可以太軟，肥得嚟唔可以太肥，最緊要有陣輕輕地嘅蜜汁開面就正啦。好啊，唔該。叉燒米。喂，點啊？我講明輕輕鋪一陣蜜汁喺個叉燒面上面㗎噃。蜜汁啊？嗯。玩一玩。喂，又點啊？得一嚿叉燒啫喎，唔係啊嘛？咁廚房又離譜咗啲嘢，你覺得幾多嚿先入嚟咧？5嚿啊，唔該。好啊。5嚿叉燒。歡迎乘搭發展航空公司嘅航班，根據慣例又出現超賣機票嘅情況啦。搞錯喎！希望咁多位乘客可以讓出寶貴嘅機位，唔該晒。先生啊，請問你可唔可以讓出機位啊？梗係唔可以啦。公司會賠翻10萬蚊俾你喎。有錢大晒咩？免費一世升級坐頭等。唔使講啦，我咁大個仔搭飛機都未試過有個咁靚女嘅坐我隔離，我點都唔會讓呢個位。小姐啊，請出示登機證啊！嗱，小姐你坐到位啊？邊隻啊？邊個坐我隔離啊？窗口位置唔該。又係靚女。其實咧，我好怕搭飛機㗎，可唔可以揾人攬下我啊？我好凍啊！我要落機，我要落機！馮老闆，你唔好恃住自己係上海大亨，就真係霸住我嘅地盤喎！你知唔知道個死字係點寫㗎？我識。你而家係咪想冷化我咁話？你知唔知道我係邊個啊？你知唔知道我係邊個啊？我問你知唔知道我係邊個啊？妹妹仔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哥哥仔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你係咁問人，知唔知你係邊個？你仲唔係患咗失憶症？同我徹底咁檢查佢。我同你一齊幾年啦，你都冇升過職，你真係好冇出息啊！我哋分手啦！
以你咁嘅貨色，想揾到幾出色㗎？不如使成億買層樓嚟送俾你好唔好？哎呀，唔係啊，係燒俾你啊！哎呀 ，BB 啊，我知錯啦，你原諒我啊！一係咁樣啊，我揾人買起個 senior，咁到時佢死咗，咁我咪可以升到職，咁我咪可以上到位啦！你等我啊！毛毛啊，你唔好嬲啦，毛毛啊！我叫你帶我去歐洲啫嘛，你就牙痛咁聲，你都唔識做人男朋友嘅。我知，所以我一直都話去外國揾啲女仔進修下㗎，係你阻止我啫嘛，而家你反頭嚟話我。毛毛，我知錯啦，我會做一個好嘅男朋友㗎，得 OK， 歐洲啊嘛，歐洲就歐洲，我而家即個醫院賣咗個腎佢，轉頭翻嚟一齊訂機票，等我，等我。食雞，今晚同我對冧呢條友，架撐我準備好噶啦。Boss， 呢支唔啱使噃。Boss， 呢支都唔啱使啫。菠蘿都唔啱使噶噃。咁咩先啱使啊？你睇我呢一身造型，就知道我係容世雞長英槍啊！喂呀，你點啊你？前唔掃早唔掃，我睇緊卡通片嗰時你係掃阻住晒。睇有咩好睇啊？而家啲家頭細務全部都我做晒啊，攤喺度。唔係你做唔通我做啊？我個仔啊，之前嗰兩個老婆冇你咁衰噶，搏追搏蝕。我之前嗰兩個奶奶都冇你咁衰鬧我噶。我邊盲咗我先同你一齊啊！你係盲嘅，我直頭係癱噶啦！我一定俾人打咗懵仔針先會同你喺埋一齊。而家我終於清醒翻啦，分手啦，拜拜！係，你係盲咗，因為愛情係盲目噶嘛。我咁愛你啊，就算你真係盲咗，我會劃自己對眼，執俾你噶。斯文，你睇下，將最好送俾最愛。你次次激嬲我啊，都淨係識得做呢幾樣嘢，你都唔識氹人嘅。我識得氹人嘅話，一早就走咗去氹生命 BB、阿里 BB 啦，仲會嚟騷你。你都係同唔到有錢仔一齊先同我啫。哎呀，大家將就下啦。斯文 BB， 我諗通咗啦。你等我啊，我翻去諗清楚，反省一下，點可以氹下你開心啊嚇！嗱，1年、10年、16年，你都要等住我啊！好行開啊！
點啊？今日有咩人要見啊？都有好多㗎。首先第一個就係冇聽阿張老闆，跟住就係娛樂大亨挺哥，然之後咧就係玉面飛龍搶歌，仲有易東、遠東、建東，跟住仲有呀，老闆啊，乜你咁耐都唔嚟揾人嘅啫？人家忙碌啊嘛，我想起身行開下都唔得啊！呀，咁家下人哋都嚟到揾你啦，不如我哋就去開餐啊！都係唔得，我真係仲有好多人要見，你都係食啊？唔係，自己食得開心啲啦。我出，唔係咁激動住，你殺咗我，你估你出得呢個門口咩？好，不過係上海大亨，比把槍指住都更淡定，喐都唔喐。我哋慢慢傾。老闆，快啲走啊！火燭啊嗰邊。係咩？老闆，你真係好嘢喎！今日俾人揾支槍指住你個頭，甚至而家火燭，你都可以咁淡定咁坐喺度，細佬真係佩服啊！你估我想㗎？我坐咗成日隻腳痹到行唔喐啊！仲快啲抬我走！嚟啦！火燭啊！冇啊，抹個台啫嘛。呢份抹我哋嘅，呢份抹我哋嘅，呢份抹我哋嘅，唔好抗拒我啦！因為我贊助。